有你好。點稱呼咧？反叛期啊叫。反叛期點啊？我想分享下一單咧幾日前嘅遺憾啊！快！我而家諗起都好後悔。反叛期可以。希望我一陣咧會鼓起勇氣同我老母道歉啊，結束呢個遺憾啊！即係同屋企人嘅一啲小摩擦咯，睇嚟。咁咧，事緣咧，我上個星期翻緊工嗰陣咧，我阿媽咧就 WhatsApp 我同我講話，幫家姐換床單，順便幫我換埋啦。咁我嗰下咧係已經驚撚仆街，因為我知佢咧一定會亂咁抄我啲嘢，係幫我執我啲嘢嘅。咁我咧以前咧就玩開飛機杯嘅，咁我就用一個細細啲嘅盒仔咧裝住咗之前用嚟玩飛機杯嘅潤滑劑啦，一直冇抌到，個杯咧就抌撚咗喺後梯㗎啦已經。之後咧我好驚佢會揾到支嘢喎，但我諗深一層咧。支嘢咧係日本貨嚟嘅，上面全部都係日文，佢冇可能睇得明。唔好話日文啦，我阿媽英文都唔算睇得明，更何況日文。係。之後我最多如果佢真係睇出，我會話係中學拜柯堂攞嚟做實驗嘅膠水啦，諗住咁講啦，如果有咩事。咁我放工咧就嗱聲翻到屋企上床睇下佢濕成點啦。仆街！成支潤滑劑就咁凍咗出嚟。我俾張圖你睇。搞呢個係乜撚嘢啊？超人太郎隔離嗰罌啊！成個水樽咁嗰個啊！凍咗出嚟，本身擺喺個盒度啊！呢啲一凍咗喺度啊，直情咁撚大支潤滑劑！係啊！師兄，你係條撚大定係點撚樣啊？咁撚大支點玩法啊？咁你大支用得多啊嘛，你都師兄屌你老母！你呢個係家庭裝級數嚟嘅喎，都差唔多。我買嗰陣係嗰個黏稠度係最黏嘅。屌你老味！你打個飛機，你支潤滑劑仲大撚過你個飛機杯，點解黐撚線嘅？喂，你潤滑劑唔係塞落飛機入邊嘅嘛？你都戇鳩啊！真係。size 不代表一切啊！唉，屌咁啊，係啦，咁啊攞咗你碌潤滑劑出嚟，咁跟住咧，之後咧佢連唔單止攞支嘢出嚟，連埋我以前 X 嗰啲相咧都放晒出嚟嘅。咁我心諗，咁全部日文字佢都唔驚佢睇，都唔驚佢睇得明啦。屌我拎支嘢起身咧，仔細啲睇先大隻字寫住高級潤滑劑，即係有中文字嘅，你個碌嘅漢字啊，日文嗰啲漢字啊，係寫住高級潤滑劑係咪？唔係高級潤滑液啊，潤滑液係。之後咁我心諗仆街冚晒，我好撚驚佢問起啦。唔係啊，咁我問多少少嘢先，個超人個底係咪就係個飛機杯啊？唔係啊嘛，即係你攞撚住兩個咁樣玩啊？點解可以係？停先啦，喂！停先，我先。唔係我幻想呢個情景出咗嚟，我好撚想笑。我笑到你笑到咁，我懷疑講中啊！唔係啊嘛，師兄。係唔係啊嘛 ？OK。唔係，冇事。咁我一直喺佢個心目中咧，都係一個好純情嘅乖仔啦。即係佢成日會借啲嘢問我，阿仔瞓醒有冇 feel 到條褲濕咗啊？呢啲問題戳下我。到我青春期未嘅呢啲位嘅，即係甚至有一次咧，我聽到佢同我姨媽講咧，話我18歲都冇夢遺，好擔心我身體，諗住帶我去睇 body check， 好撚尷尬。嚇，係冇睇嘅，梗係冇睇嘅，係呢啲自己知就得啦嘛。咁係。咁嗱，咁講翻啦，我發現我阿媽知我係有 KY，咁我會大聲鬧阿媽，我自己有私隱，係叫佢你。幫手執咩？仲要執晒我啲 X 嘅嘢出嚟，所以我試圖用佢執晒我 X 嘅嘢出嚟去轉移我持有潤滑劑呢樣嘢嘅。係。之後我扮到勁咯，之後即刻上床，大力上床，連飯都唔食，直接攤足成日。咁到咗第二日啦，咁我屋企咧就得一部電腦，係我同我家姐共用嘅。咁我上一上電腦個 WhatsApp 咧。見到家姐係未登出嘅WhatsApp，之後我睇一睇咧，如果佢同阿媽
嘅信息咧，我真係即刻睇到眼濕濕。喂，等陣先，有人話你 A0 青頭點解會有 EX 嘅相喎？呢啲唔係咁方便講呢啲。吓？即係點啊，師兄？你有時啲戀情你會短到好似 puppy love 咁，你都唔會當係一段戀愛咯。即係可能同一個中學嘅女仔咁之後玩得好埋，就好撚多同佢一齊嗰啲合照啊，嗰啲禮物嗰啲啊。冇錯，就咁一張相嘅啫。係。不過我都會話係 X 嚟，因為我會唔會係你單戀定係乜撚嘢啊？唔係單戀。係。即係我已經見到入邊咧，見到佢我咁重語氣咁鬧佢咧，佢都咁關心我啦。咁我攤到成日床，佢真係以為我病咗，叫我家姐替我食藥咯。即係我嗰下已經勁慚愧，直到今日我諗住真係同我阿媽道歉咯。奇哥冇吃三餐了，你叫佢吃啊？叫咩啊？叮冰箱飯盒吃。你做家姐關心下佢啊！你家姐就話冇出去咩？等我們入房你才叫佢或者叫佢吃麵 ，OK？啊，佢冇落過床，你做咩全日唔出去又唔落床呢？咩啊？我嗰陣諗住扮到真係勁嬲嘅，諗住叫佢吃藥啊！佢好小氣，食咩藥啊？你要？唔係我冇食到啊！佢以為我感冒，之後擺啲藥喺台面叫我食啫嘛。啊！佢好小氣啊！哇！好撚肉酸喎，師兄。係啊。嚇！所以我真係鼓起勇氣諗住同佢道歉㗎啦！我而家就出嘅諗住。佢喺出面啊？未瞓咩？未瞓，睇緊啲收到風，仲睇緊咩燃氣攻略。唔係未瞓，你不如擇日就不如今日啦。我知啊，我而家就出去咁呢度。可以啊，你而家攞埋個電話出嚟。俾少少鼓勵我。講真，因為都冷戰咗。反叛期，你睇下你媽媽幾咁關心你。你睇下個對話嚇，佢係發自內心關心你。你咁樣對一個咁關心你嘅人，不孝有三，無孝為大。你而家攞住電話定係喺電腦定係乜鬼嘢？攞住電話，你攞住個電話，而家行出去廳嗰度。好。阿媽，我上個禮拜語氣差咗啲，對唔住。唔緊要啦，下次唔好打咁嘢啦。哇！冇打，嗰個假啊，嗰啲唔係啊，嗰啲上堂用嘅就係嗰啲，冇乜嘢啊，應該和解咗。下次唔好打咁嘢。唔係你同佢講，係視覺藝術堂要用嘅。我講咗拜我堂啦已經，我再講拜我堂。喂，但係你阿媽都幾撚搞笑喎，咁樣答你。佢已經知啦，佢已經，即係佢睇到字，不過佢都冇講咁白，都算好嘅其實。就係咁啦，起碼和解咗啦嚇。因為真係冷咗咁多，即係連食飯係偈都冇傾過咯。冇遺憾了喎，師兄啲人話係錄音喎。咩錄音？係啊。你想我叫我阿媽講句咩？可以你叫你阿媽講句我愛床哥，即刻講而家。阿媽，你用廣東話講句我愛床哥。我愛床狗得啦。愛床哥。床狗啊！我愛床狗。係啊。挑你老味，咁啊和解就最好啦嚇，係咁啦，拜拜。